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鮮蝦帶子意大利闊條麵，好容易整，又好食，大人細路都啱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嘅材料呢就好簡單嘅啫。意大利粉啦，跟住要有蝦啊、帶子啊、牛油嗰啲。咁啊，首先要煲熱水啦，煮意大利粉。咁其他啲材料呢，其實都好簡單，係唯獨是有一兩樣嘢呢，我會到時會同你講，就要用嗰個會比較好嘅。嗱，首先呢，就煮意大利嘅闊條麵啦。咁我今次用呢隻呢，就係細嘅。就唔係最闊，即係好闊嗰隻嘅，呢隻叫幼條，即係幼身啲嘅。咁因為唔需要用到最闊，但係你話用意大利粉呢，平時食嗰啲得唔得？嗱，呢一隻做法呢，如果用意大利粉，佢幼得滯啊，咁你個汁呢 hold 唔到上去呢，食嗰陣時呢就會變咗麵同汁呢分得好開。如果用呢隻呢稍微闊啲呢嘅麵呢，咁佢吸咗嗰個汁之外呢，仲可以每一啖呢都食到個白汁呢，會更加好食嘅。嗱，你買意大利粉呢，通常個盒後面就有講佢嗰隻意大利粉呢係要煮幾耐嘅。咁嗱，好似我買呢隻呢，佢就話水滾之後呢，煮15分鐘就熟。嗱，呢一種闊條麵，唔理係呢種幼身或者粗身嘅呢，最好呢，你煮嗰陣時呢，就一路攪下佢。如果唔係呢，佢黐住咗呢，黐住咗個部分呢，就硬，就煮得唔夠熟嘅。你見到我擺一個木嘅條喺度呢，嗱，佢水滾之後呢，就轉中大火啦，就唔好全大火煮，但係佢都有陣時會滾嘅。咁擺呢個呢，就驚佢滾瀉，咁就晾住。你可以用木筷子都得嘅。嗱，咁之後呢，趁佢煮麵嘅期間呢，你就去煮個汁啦，同埋煮啲海鮮。你可以用淨係蝦，或者蝦同帶子，或者你用雞肉都得。雞肉呢，我就會建議用雞胸肉，就切條嘅。首先呢，今日呢，我就教你哋整海鮮嘅。嗱，海鮮呢個呢，就係啲蝦同帶子呢，就一定呢洗好之後，挑晒腸之後呢，就要揾廚房紙，就要印乾佢，要盡量就唔好有水分喺上面嘅。嗱，帶子呢，你用大粒嘅又得，細粒嘅又得，但係如果可以呢，就盡量用大粒嘅帶子。你睇頭先啲蝦呢，我係印到真係好乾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將啲蝦啦、帶子擺落去，跟住呢，就落胡椒粉、鹽同埋個辣粉。嗱，鹽呢就大概1.5茶匙啦，跟住就胡椒粉啦。咁你就因為我要寫個量出嚟俾你哋，但係你哋自己整呢，就其實唔使話真係要咁足嚇，多少少。你中意胡椒粉味多啲又得，你中意少啲啲都得，唔係話一定要咁樣嘅。喺個汁嗰度嗰啲份量呢，就要跟足，如果唔係呢，個味就可能會走咗。嗱，到呢一個辣粉呢，我有寫埋英文名嘅，咁我就揾唔到佢中文，佢就咁叫辣椒粉。咁用呢隻呢就會比較好，同埋係唔使多㗎，因為唔係要個意粉有辣味，係攞佢個香味去醃嗰啲海鮮或者你醃嗰個雞，所以呢就唔需要落好多，落少少，同埋盡量呢就揾翻呢一種辣粉嘅。咁跟住醃咗呢，你就可以擺埋一邊，跟住呢就攞鑊啦，攞鑊呢就落啲油，跟住去煎。要點樣先為之 OK 呢？嗱，唔使全熟㗎，大概7成熟就得㗎。咁嗱，如果你個蝦好似我咁大隻，我同啲帶子呢，就大概分半2分鐘一面。咁佢開始轉色呢，你就可以反面㗎啦，反去另外一邊。咁基本上就夠㗎啦。煮完呢，就
嘥少少時間逐隻攞起佢，因為個油咧最好就係用翻，因為嗱你煎咗啲海鮮咧咁香咧，有啲蝦味、帶子味喺個油度咧，我就盡量想用翻佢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一陣見我咧就逐隻蝦粒走啊，逐隻帶子走，盡量留翻個油喺度，跟住咧就落牛油，跟住就去煮啦。你會話點解我會寫美式意大利菜？因為咧正宗意大利菜咧，佢個味係濃啲嘅，芝士啊各樣都會落得多啲，但係我會覺得比較個味重咯。咁啊喺美國咧，通常佢就會芝士嗰個部分落少啲嘅。咁跟住到你食嗰陣時，咪就會問你，要唔要加芝士啊？或者你再落咧，去你自己調校，你想要佢個味濃啲啊，定係已經夠？咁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啲嘅，因為有啲人唔想太多芝士個味去冚晒，就會變咗太過 heavy 啊。嗱，跟住4個湯匙嘅牛油，呢道菜係唔會唔好食㗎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因為嗱，你哋用蝦油，再加牛油，再加白酒，一定係好香。嗱，而家咧就將切碎嘅洋葱擺落去煎，煎咧少少金黃色就夠啦。因為如果再煎咧就會開始變黑，就唔好嘅。我唔係要佢煎到黑，你要煎到佢開始變少少金黃色咧，就可以落埋個蒜頭啦。蒜頭就要切粒嘅，盡量切碎佢，越碎越好。撈埋之後咧，煮到咁上下咧，跟住就可以落白酒啦。大概分零鐘咧就夠啦。跟住之後就落白酒，白酒咧邊一隻都得，只要唔係用送甜品嗰隻白酒就得，因為嗰隻會好甜。就除咗係嗰隻之外咧，其他邊一款嘅白酒都得。跟住咧就盡量煮大概2到3分鐘，等佢啲酒精味揮發。你係要個香味，唔係要佢有酒精味。跟住咧就落嗰個cream， 落 cream 之後咧就一樣係煮大概2分鐘咁上下。因為你唔需要話煮到佢滾晒嘅，因為你一路煮，你之後再加嘢咧，嗰陣時咧就啱啱好。落完呢個之後咧，就大概2分鐘、3分鐘咧就可以落芝士噶啦。你話你真係想個味再濃啲嘅，咁你就加多少少，但係唔好太多。最好最多我諗你可以接受份量就去到1碗。再多咧佢會結得滯，跟住之後咧就會變咗少咗好多汁啊。跟住你整個意粉咧就變咗反而冇咁好食㗎。你寧願煮好咗之後額外加落去會比較好啲。而家就可以將頭先煮個麵擎乾咗水之後咧，就而家加落去呢邊啦。你擎乾水之後咧，睇你擎到幾多。最後要試味，因為有陣時咧佢仲入面有帶啲水分咧，會成個溝淡咗㗎。咁但係臨尾咧，你會見我有一個小動作嘅，咁你就可以跟到最尾先㗎。個麵咧，你見佢攪勻啦，同啲汁攪勻咗之後咧，啲汁開始收咧，就可以落埋啲海鮮或者肉落去㗎。因為嗰啲已經7成熟，基本上係熟㗎啦。咁你而家喺落埋去，再兜一兜，攪一攪佢，即係全部撈埋一齊之後，咁就搞掂。你可以試味。臨尾咧，我就會建議胡椒粉咧可以再加啲，但係鹽咧你就試味啦。本身咧除咗啲海鮮咧係醃咗有味之外咧，你見我冇落鹽㗎。咁所以咧臨尾我好多時咧就會試味，好似今次咁咧，因為個麵未乾得晒啊，我早咗少少，咁我就加咗半茶匙嘅鹽，其實就夠啦。你就算唔落都得㗎，其實佢已經好夠味㗎。你諗下，又有牛油，又有白酒，再加 cream 芝士，其實已經係好豐富啦個味。唔落鹽都得，但係我加咗半茶匙，就去拉翻高個味。就係咁。
跟住你再攪一攪勻佢就可以上碟㗎。上碟之後，你中意落多少少香菜啊？上去又得。你話唔中意嗰陣味，香菜嗰陣味嘅歐芹嗰啲味呢，冇問題，唔加都得。咁啊，你可以側邊整啲拌菜啦，或者紅蘿蔔啊、西蘭花啊都得嚇。咁再臨尾呢，好似我再加多少少芝士上去就好好味嚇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我整到嘅，你哋都係整到啦。如果你哋仲未訂閱我頻道，記得幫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同埋俾個 like 我，咁我有新 video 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好希望下次煮嘢食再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